一帆風順，財源廣進啊，生意興隆，身體健康。咁我哋今日嚟皇冠櫥櫃咧就喺西貢咧就呢間第一間地鋪正式叫做營業㗎啦。希望誠心誠意入嚟西貢呢邊咧，就為廣大嘅居民服務，希望帶嚟一個新嘅氣象，咁令到大家可以令到佢可以安居樂業啊，有啲歡樂啊咁樣啦。睇下我哋盡我哋嘅能力做到最好。其實我哋咧就一切從簡嘅，即係我都唔識拜神啊！我阿媽走咗之後都咁啊，而家我哋咧就請埋我阿媽過嚟飲翻杯，因為佢老人家最想我哋咧就皇冠櫥櫃能夠越做越大，越做越好，能夠幫多啲人。因為阿媽教落咧，即係做多啲好心，幫多啲老人家，好有孤寡嗰啲，呢個我阿媽嘅心願嚟嘅。咁我哋希望延續落去，將佢嘅心願。我哋呢代都唔識拜神㗎啦，其實啲老人家唔喺度咧，我哋都係叫做有個心啦，有個儀式咁解嘅。係，好，一帆風順。呢個都係先。好，呢度咧就係我哋同拼多多合作，我哋公司有幸。咁啊，呢間係第一間，嚟緊我哋會好多間嘅同佢合作，係因為我哋都係喺18區，我哋係做呢個 Apps 嘅送貨嘅，所以我希望我哋喺香港每個區我哋都有我哋嘅分店，可以出貨快啲。咁啊，我又交埋家私裝修啊啲材料嘅。咁啊，一陣間在我哋嗰邊鋪頭，嗱上高兩個鋪頭咧就我哋賣材料嘅鋪頭，呢度就係做拼多多嘅。咁我一陣再上去睇睇，同大家帶埋地址先。我哋呢度皇冠櫥櫃初到貴境，希望四方貴人、八方來客，一帆風順，生意興隆。地址爺，飲杯。嚟輪流裝住香係咁意。嗱，我哋咧個模式咧就有啲新嘅股東加入啦，咁同埋唔同，因為我哋太多品種啦，所以太大啊！我黃師傅我一間玩唔晒啊！咁我哋有啲合作嘅伙伴咧，咁我哋咧就會有一間叫做18區師傅赤站戰略合作伙伴，咁樣就會如果師傅啊加盟入嚟買材料啊，或者好多嘢都可以合作到嘅。咁啊，歡迎打電話俾我哋公司睇下點樣加入我哋呢個合作伙伴啦，或者我哋攞料都得嘅。我哋建築材料大部分基本泥水、浸木、油漆、電燈、電線、水喉，我哋都有嘅，咁都係平過出邊你喺鋪頭買，同埋我哋係送貨、溝貨都得嘅，你就唔使行出去專登行出嚟。咁價錢嚟講咧係貼住淘寶價㗎，我哋係貼住淘寶價，唔係市場價，但係我哋一樣喺攞翻國內啲高級品牌落嚟賣嘅，係貨真價實，平靚正嗱。所以咧，我上次俾你睇下啦，人哋淘寶有段片嗌我哋收檔，叫我哋香港人穩定工做，唔使擔心。嗱，我即係希望大家攞翻個面啫，我哋香港人，因為淘寶咧呢個哥哥咧就叫我哋香港啲裝修佬啊、設計師啊，冚唪唥都叫我哋收皮。香港人咧，你唔好再做井底之蛙啦，太恐怖啦！啱啱喺淘寶洗衣店行出嚟，只有一句說話同你講：如果係做三行嘅，如果做裝修，如果做室內設計嘅話，嗱一聲睇下部工可以轉啦，係嘛？我睇見都好似好唔開心啊，因為我都喺香港做幾廿年工程，點解我哋要轉行咧？咁我哋有我哋嘅香港人嘅價值㗎嘛，係咪？咁我哋一定要團結，唔團結咧，我哋輸晒㗎，因為人哋就係財雄勢大啊！呢個真係我哋係冇得同佢演嘅。如果某個程度講，咁啊大家睇呢條片啦，佢真係講緊乜嘢，大家就了解下。咁同埋我哋咧材料，我哋係可以攞到平過去都得。咁啊當然啦，我要喺國內落單。我哋嘅玩嘅模式係一樣，喺翻國內落單，香港落唔到單嘅嚇。我哋有啲嘢，有部分材料係要喺國內落單。我哋國內有公司嘅，有間都唔細嘅公司仔喺度嘅，所以咧亦都係今次我係好彩，我早部署咗2年。我行先2年，我哋今日先至叫做有少少聲出到，同埋我哋爭取到幾間大嘅公司啦。譬如最唔好介嘅咧，
Angel 嗰度我都未曾掛佢個牌出嚟，因為咧 Angel 係喺中國嚟講咧，如果淨水界嚟講咧，算係大哥嚟㗎啦。咁喺國際嚟講咧，都係好前衛嘅。咁同埋咧，佢哋有啲計劃咧，去到啲未來發展啦，甚至乎太空科技嗰邊嘅發展飲水，佢都做緊啦。咁同埋我哋知道佢嚟緊仲有啲新嘅元素發明緊嘅。當然啦，我哋係等待公司嘅好消息，因為我哋係買嘅，我都係做師傅嘅啫。科技嘅係靠公司做嘅，咁我都好榮幸啦，能夠同佢哋合作到，同埋有咁多大公司同我哋合作。嚟緊仲有幾間又係恐龍咁大間公司同我合作嘅，有不斷有驚喜公告俾大家嘅。咁啊，希望喺西貢咧能夠做到吃喝玩樂啊，都能夠帶到大家歡樂嘅。咁啊，呢個係我嘅理想啦，因為我係用之社會，取之社會，用之於民嘅。希望大家與眾同樂啦。我哋義工隊亦都喺18鄉度插咗旗㗎啦。咁我哋咧就做善事不遺餘力嘅。咁啊，希望樣樣都做啲啦。希望大家快啲嚟揾下我哋攞貨點，我哋可以送埋佢嘅。日後我哋有埋車隊去送貨嘅喺西貢。嗱，我帶嗰邊我哋爬上高兩間鋪咧，就我哋裝修嘅鋪頭嚟㗎，我同大家上嚟睇下。嗱，呢度兩間鋪咧都係我哋租咗落嚟嘅。咁啊，呢邊咧就係賣呢個建材，賣咗裝修嘅材料為主嘅。譬如咧膠沙啊，油漆啊，即係我哋國內嗰度都有賣啦。呢個電燈啊、泥水鬥木，基本上5金我哋都齊嘅。咁我哋就做網購嘅，咁我哋就會送貨，因為西貢你知啦，攞貨麻煩。我哋係送埋貨去嘅，可以。咁啊，呢邊咧，呢個鋪咧就係我哋主鋪啦，就係做安吉爾水機嘅，即係賣一個軟水機同埋過濾器，同埋我哋入邊咧就賣裝修啦，擺啲我哋嘅裝修設計啊，嗰啲部分家私喺度睇，咁啊招呼客人又可以就主力喺度坐喺度。咁我哋咧就會換翻個水晶閘面啦，咁樣做翻個 LED 嘅招牌嘅呢度，就比較吸引啲。咁啊，同埋門口咧，我哋會整2個電樁咧，可能係免費俾啲電車叉電都未定嘅。尤其是有時我哋都出多2部電車添咧。咁因為你知西貢咧，全部都係要護送嘅，真係要，所以電車慳翻好多錢。咁我哋嗱，依家我哋呢啲位係私人位嚟嘅，呢啲係佢本身範圍嘅。咁呢條咧就係必經之路，入西貢必經之路菠蘿斜。咁啊呢度落去市中心咧，大概用我行咧，大概係6到7分鐘行到落去啦。我行得比較可能快啲。咁啊呢個位置後邊咧就好多村屋喺度圍住嘅，由嗰邊就康湖居，去翻嗰邊西沙都係我哋都係可以去到西沙嗰邊嘅。譬如一個高柏啦，好似新鴻基做嗰個高柏喺嗰邊咧，我哋都會可以去到嗰個範圍嘅。因為我哋嘅呢邊嘅工作範圍咧，就由呢2間鋪管嘅，咁其他嘅地方咧，我哋就會陸陸續續咁慢慢一間一間咁樣開出嚟㗎啦。咁啊，希望大家留意，密切留意，我哋好多福利啊，好多着數俾大家嘅。咁啊，有好多好大嘅公司都會同我哋聯盟嘅，我好榮幸咧，今次喺香港有咁嘅機會。咁啊，希望我哋今次能夠頂得住某間大嘅上市即係啲又係淘點嘅公司嘅公仔咧，咁我哋起碼我哋香港人，我哋叫做地頭蟲啦，係咪？希望呢條蟲仔能夠幫到香港人有啲即係企翻喺香港嘅地盤先啦，起碼唔使話輸得咁離譜。咁當然啦，人手嗰度咧，我哋一定係唔夠去競爭噶啦，因為我哋咧香港人工貴，佢對方人工平，咁啊我哋買材料咧係可以同佢有得攣下嘅，因為我哋好多大公司同我哋合作，我係直接交貨俾班兄弟嘅，同埋賣俾客人嘅。咁換句説話講咧，我哋係輸唔晒。希望我哋嘅努力能夠憑我哋嘅誠意去做俾大家睇下喺西貢。首先由西貢打翻出去九龍我哋。仲有咧，我哋如果有啲 fans 問我，喂，你呢輪好少出片喎，揾唔到你喎，唔緊要，因為某啲原因啦，我亦都唔想知點解，因為咧呢個世界咧冇道理嘅，反正咧就要發生嘅事就由佢發生。我哋只能夠用翻我哋嘅誠意實力打翻出嚟得㗎啦。咁你哋咧可以喺 Google 嗰度咧揾到我哋呢度咧，揾皇冠櫥櫃總店咧，
呢度就喺地圖揾到我哋㗎，其實好容易揾嘅。打皇冠櫥櫃已經西貢區已經呢度我哋登記咗㗎啦。呢度我哋想有幾間鋪頭咧，佢就俾一個點我哋點就10點喎。希望大家揾地圖揾到我啦，如果係揾到就有需要，多謝大家。科技让所见即所想。安吉尔空间大师系列全屋净水，科技引领，体验焕新。饮、用、纯净全面升级。呵护、柔软水润加倍、以小见大，开启全屋净水新时代。安吉尔，全球科技领先的净水专家。